佢可能有問題，老實講可能有問題，我唔知道你有冇出軌姐姐。但係我冇出過軌，咁呢度係佢嘅，我係清白我哋。咁佢點解願意借錢俾你咧？你老公就係懷疑佢，懷疑你點解借錢？佢肯借錢俾你。老實講，咁人哋出邊嘅人都肯捐款都冇話我，前度認識咗咁多年嘅，我老豆得咗絕症等住救命㗎。嗱，咁對唔住，嗱，我咧只係問出佢想問嘅問題嘅啫。但係呢個哥哥咧，佢肯定係違咗法嘅啦，講真嘅。你如果好似嗰個好似佢咁污糟邋遢嘅想法咩？而家好人仲係好多㗎。嚟，你好啊，呢個攞嚟賺奶粉錢。嗱，我嚟講啦。首先第一個，男方嘅父母都係父母，女方嘅父母都係父母，係咪？咁自己嘅父母有身體唔舒服，作為做仔女嘅，一定要去帶佢睇醫生嘅，係咪啱唔啱？另外一個，呢個佢老公咧係咁樣嘅咧，呢個姐姐我就同你講啊，同你離咗婚算數啦，嗰細蚊仔二胎又唔要啊，打到佢算數啦，明唔明？結婚10年，俾你2-3萬蚊，啊，做男人做成咁樣咧就好衰格噶啦。仲有咧，退一萬步嚟講，你同你前度照信有啲乜嘢都係你老公逼你嘅，6萬蚊可以救翻一條人命，我作為一個做女嘅，我照信同我挨我前度，我同佢做埋啲乜嘢，佢肯俾6萬蚊俾我，我都要救翻我老豆噶，啱唔啱？你老公唔係話冇呢6萬蚊，你老公有錢你都唔醫我老豆，我做咩要同你生活落去嘅啫？你唔好掛住你個女啊，依家姐姐明唔明啊？即時同佢離婚，第二胎打到佢，俾佢呢家咧係斷子絕孫嘅。明唔明？你唔好成日委屈自己啊嘛！咁你呢個字唔能夠講啊！呢個賺奶粉錢呢個字唔能夠講啊！呢個會封某號某噶。我知啦。咁唔係姐姐，你聽我講啊，姐姐，你唔好話你屋企有冇細佬大佬，你係作為一個仔女係咪？你老豆有病，你有能力或者冇能力，你都係醫佢嘅啫。我哋做仔女嘅係咪咁樣啊？係，你老公有錢㗎，你有冇聽佢講啊？有幾多萬？你老公有錢都唔俾啊！問題而家。係啊，咪就退一萬步嚟講咯，佢仲啱翻佢前度，同佢講啲乜嘢，佢一路借翻6萬蚊嚟，佢老豆有咩錯啊？倒數第一咪你嗰度好鬼嘈啊！你講嘢啊！我兩女啊，佢就係唔肯攞錢出來。我知啊，我知你老公依家唔肯攞錢俾你。你講，你要記住啊，同佢離埋婚算數啦。個細蚊仔唔要啦，二胎。我都插唔到入去。你講下。兩女啊，我覺得你講。兩女，你個老豆唔係絕症啊，接你嘅頭咩絕症？我朋友身邊啲朋友啊。又係鼻咽癌啊！而家都10年都冇事嘅，接咩症啫？唔會㗎，冇咩事嘅姐姐，你唔使咁擔憂啊！佢做好之後咧，你係我唔知你講真話定講話嘛？係咪有呢回事啊？嗱，我係個廣州度，我推薦一個醫院俾你啊，俾埋啲醫生俾你。咪亂嚟啊！你私聊好啦。我知道咩？一講佢就知道。如果佢係廣州嘅，我就講你聽，橫咩支咩江嗰度啊？呢啲咩有事啊？接咩症啊？又唔使好多錢，平時食啲藥就得噶啦。我而家身邊啲親戚嚟嘅。我就真係親戚嚟嘅，喺身邊嘅，又係鼻咽癌，佢冇事啊，佢都冇掛到牆上，冇事㗎。冇咩特別事嘅，姐姐，你去俾佢去化放啊，然之後咧佢可以好長命嘅。講真嘅，我唔係呃你嘅，因為我身邊咧我有朋友，你只要你及早發現，每一年都去檢查嗰個鼻咽 can，佢係冇事嘅。咁呢個10萬大山話，千祈唔好打個細路。咁如果佢好在乎個細路嘅，如果你已經超過咗4個月嘅，你就同佢傾，你老豆而家仲差幾多嘅？如果佢肯俾你嘅，你就將個細路哥生落嚟咯。咁唔肯俾嘅都冇辦法噶。你自己諗喎。你睇下佢老公依家係做啲乜嘢事啊？你或者依家我哋同我出聲，嗌佢姐姐講埋佢呢個老公做埋啲咩污糟邋遢嘢。我知，佢啱先佢話俾佢知，佢攞煙頭嚟辣佢個嗰度，係咪即係掹佢啲毛係咪？咁幫佢生翻個呢個二胎翻落嚟做乜嘢啫？到時佢呢個姐姐佢都照顧唔到佢自己，就成日俾佢老公拉嚟拉去，蝦埋佢仔女係點樣啊？嗱，呢個攞嚟賺奶粉錢，你係好正義嘅，講真嘅。但係至於生命呢件事咧，你自己去決定啊。嗱，你可以睇下直播間嘅，因為佢4個幾月唔係2個幾月咯，大佬。我舉手。好難，我激動咗少少。你幾下手啊？你又幾下手啊？但係你唔係佢自己決定。唔係呢個攞嚟賺奶粉錢，但係你有非常之獨到嘅見解，你講咗我唔能夠講嘅嘢。如果我係一個女性咧，我會好理性咁樣處理呢件事，但係作為我唔能夠咁樣去講。如果唔係嘅話，呢啲人懟鳩成我。呢啲嘢嘅，姐姐啊，我想其實你有冇發覺你同呢個男嘅結婚，無論你喺你家婆嗰度，或者你喺屋企，你一啲尊嚴都冇啊？你覺唔覺得啊？係啊，呢個講啱啦，呢個姐姐真係冇必要。而且你嫁嘅呢個男嘅，佢心裏已經係剛才小袁姐姐講咗，你扭曲咗啦，所以你一定要聽勸啊！你遇到呢啲事，你唔好喺度收埋咁樣，或者喺度自己你自己想象一下，你自己眯埋隻眼，你想象一下，嗰個煙頭辣落去嘅時候，你到底有幾痛嚇？佢話佢一執仔咋，佢話俾你知啊，佢好似輕描淡寫咁樣噶，好似披鬚咁樣噶，佢掹嘢嘅時候好似披鬚咁樣噶。如果佢俾我掹下啦，如果俾我辣下啦，我話俾你知；如果佢俾我打佢條鐵啦，鐵佢都爛啦，我話俾你知變成針啊，我話俾你知。所以你嘈啊！你繼續。仲有就呢個姐姐，你諗諗啦，你嫁咗佢，俾佢10年噶啦，你自己過嘅係咩生活，你自己好清楚噶，係咪？你只不過佢屋企嘅工具人嚟噶，你就係一個工具人嚟噶，你自己諗啦，咁樣嘅生活係咪你要嘅？你覺得幸唔幸福？係咪？你諗啦，你都係咁樣，你嘅仔女咧，係咪？你呢個姐姐講咗聽啦，知個不義嘅生活，你仲乜嘢啫？
做乜嘢喎？你上去報369又揾嗰個女嘅。我再講一次啊，唔好再踢我啊！你踢咗我2次啦。我唔係踢，你係封咗10分鐘啊，哥哥你自己啱睇，你自己封咗10分鐘啊，阿哥哥你唔好再你一定要聽你講粗口啊！嗱，好唔好？唔好講係你自己講，係你爆粗，唔係我放你落去嘅。我講真嘅，我你講粗口啊！你都喺度講緊你啊！我未試過會咁樣俾人踢出去2次嘅。閪仔講粗口啊！爆粗啊，唔關我事㗎。全世界都唔會得點踢你啦！你閪仔講粗口啊，知唔知道啊？唔好講啊，唔俾錢醫啊，所以抖音爸爸睇唔慣啊。嗱，哥哥你唔使講咁多嘢，哥哥。講咁多嘢，我而家我就想講，我同我老婆之間，我哋發生咩事，就算我真係攞煙頭辣佢，我真係掹佢毛，呢個係我哋夫妻之間嘅情。你俾我掹下毛啦！你俾我掹下，你俾我掹下，唔趣。你哋夫妻關係嘅事，但係你老婆唔願意啊嘛？你老婆話已經原諒我啦，你同唔同意？你同唔同意？我仲辣咗個煙添。你最起碼都唔係，當你老婆都唔係人嚟嘅，你最起碼我掹下你啊，阿大佬，我掹下你啊，你願唔願意啊？等我做佢而家一靚女，我掹下你啊，搵個時間。我情緒上咗嚟之後，我火遮眼有時啲嘢，喂，控制火遮眼呢個啦。我而家唔係話要觸犯點對佢，我掹一掹佢，佢係接受到嘅範圍。呢個係我哋之間嘅一啲小。你唔好講呢啲啊，叔，講到底咪。少燕，係你講。嗰個男人咧真係冇良心嘅人啊！嚇，攞得個老婆翻嚟係咪要痛要錫啊？係要保護啊！個個都知㗎啦，冇良心。你自己認為嘅外父佬有病唔需要醫，問你父母有病，第日你醫唔醫？呢個人都要經過兩嘅。我糾正。你知唔知啊？你將你老婆又掹又打，你係唔係男人？你搞清楚。還有呢個問題，我都冇啦，佢唔使醫嘅。一個問題。唔係每個人借錢俾人都有嘅，你啱咋？都話有得醫噶咯，姐姐，哥哥係你唔捨得呢筆錢啊！我大伯依家啱啱醫好，我聽唔明啊！我同你講，因為個個人都知道鼻咽 can 係可以醫嘅。醫好嘅，依家5年啦，係澳嘅。而家都話活著，我個仔嘅舅親啊，喺香港又醫好，活咗30年。31年之後先走咗嘅，早幾年走咗。係自然老㗎。係啊，命好啦，呢個冇辦法。喂，咁我外父唔爭氣，醫咗差唔多成年幾啦，都一樣係咁樣樣，冇好過。喂，你咁樣計咁，我要點啊？我買我身仔賣埋我身上啲零件。好啊，咁你都講晒你，人哋都話你有幾廿萬啊，人哋都話有你幾廿萬啊，你話你使唔使買埋啲零件喎？我有個女㗎，我要養大個女㗎，養大個女。你有手有腳㗎係咪？你咪跛斯撚坦㗎咪？你咪仆街拜行㗎咪？你唔好咁知做人咧，每個人都係一條命嚟嘅，你唔好諗住人哋借錢就會諗有嗰種奸械先。有啲嘢咧，如果佢爭氣啲嘅話咧，可以好快嘅話咧，冇希望嘅。有啲借錢會有錢係你嘅思想。哎呀，哥哥你唔好出聲事啦！你嘅思想邋遢。哥哥你唔好出聲事啦，不如咁樣啦，我俾個意見你啦。嗱，你想要個肚係咪？咁而家驗咗個羊水，驗咗個羊水嘅4個月做咗穿刺，證明咗係我嘅，咁我梗係想要噶啦。咁你想要嘅話，咁佢爸爸後續嘅治療費，佢生咗落嚟，你俾咗佢好唔好？如果佢要20-30萬或者10零萬嘅，你轉俾佢好唔好？開國價啦，唔係你而家你咁樣同我講，咁萬一後續仲要到8零萬，開國價啦。你不如咁樣啦，你俾20皮佢，咁如果係仔係女嘅都生咗俾你養咪得咯。咁其實係咁樣啦，你都係一個好老豆嚟嘅。係啊，開國價。即係你要我再攞多20萬出嚟俾佢老豆啊？咁梗係啦。咁萬一唔好咧，萬一唔好咁呢啲有咪掟鹹水海？唔好咁傻閪嚟。其實佢唔捨得嘅錢，佢攞咗20萬，就算醫唔好都係盡力啦，絕對醫得好。係啦，冇錯。盡力呢啲嘢有好多種噶喎，幾萬蚊又可以係盡力，你哋20幾30萬又盡力，掟百零萬又盡力。嗰個係你外父嚟㗎。我哋你係乜嘢咯？我呢頭家唔使理㗎，我呢頭家唔使理㗎。啊，你冇理啦，20萬你賺唔賺啫？你係咪陳家輝啊？你唔好講呢個阿峰啊！我哋個女要嫁人㗎，唔使嫁妝啊！我都要同佢儲嫁妝㗎，係咪咁講啊？你係想走數啫，有冇搞錯啊？萬一你聽我講，萬一大家利是佢老豆都係唔好嘅話，咁唔好你都盡咗力啦，咁你10零萬嘅，我相信咧佢會好嘅，講真嘅，我相信佢會好嘅，真係會好嘅，因為鼻咽癌你睇下個概率你就知道㗎啦。姐姐走程序分佢。而家啲醫學好昌明啊！你哋而家有嗰啲病咧，講真嗰句，你直接發我微啊！咩事啊？發生咗咩事啊？大神你直接發我微信。錢就可能係用咗，但係萬一轉移咧，我就問你，萬一轉移咗，轉移先算啦，人命關天啊！咁萬一你執咗咧，唔係一條病嚟嘅，點解唔救人？姐姐啊，分佢一半，唔好同佢拗啦，冇得拗啊，佢都唔想俾。分我，你如果講分我一半就分唔到喎，你講。佢都唔想出錢，佢就諗住冇得救，人哋都話。我點睇啊，大信？其實佢唔捨得嘅錢。佢冇計㗎，呢個社會俾得錢至行頭啦，係咪啊？靚女，你嫁咗嗰個老公。咁你錢至行頭，你咪攬住啲錢咯，又要人哋幫你生細路，你搞咩啫？哥哥仔，嗱，你養大女。學你哋話齋，揾唔到啊！你哋喺微嗰度發俾我咩事啊？等於好似買大細咁嘅啫喎，萬一出咗嚟個判斷唔係我想嘅，咁我點啊？攬住啲錢唔緊要，阿姐姐走程序分佢一半，唔好同佢客氣啦。哥哥仔，你即係養大個女，你有病，你個女唔知你，咁樣得唔得？呢啲嘢咧，我就唔認為，我知你班人肯定話我覺得我自私噶。喂，每個人都有自己嘅事㗎啦。我從來唔打冇把握。唔係自私啊！你而家係冇人性啊！你唔係自私，我自私。而家呢個社會人性值唔到幾個錢嘅啫，我同你講。呢個社會人性值唔到幾個錢嘅啫，你同我講咁咪係咯，如果佢老婆而家咪乖就乖佢老豆唔爭氣，離婚啦，離婚啦，我冇你嚟啊！佢都冇好轉。嗱，阿哥，你唔好話乖唔乖，真係啊！唔使我老婆借，我都會出聲去借。
如果瞓喺床上嗰個嘢老豆你會夠。你有咗兩三有嘅嘢，有大家呢個嗰個仔，佢係爭你嘅話，我去銀行撩隻龜，我借我點樣可以搞出？我唔捨得同你傾啦。而家就冇佢唔爭氣，喂，有時啲嘢咧，離婚啦，離婚啦，呢啲男人啊！搞掂晒啊，姐姐，你一定要聽勸啊！有咩事你就報369啊，知唔知啊？一定要聽勸。你姐姐講啦，唉，你咁樣搞法，人哋鬼都唔同你傾啦，阿桑。人哋我啱先都講咗俾你知啦，叫你乜嘢咧？叫你俾10零20萬，你好安置佢老豆啦。咁你嘅情況人哋都講咗啦。而家我掟啲20萬落去，我等於開咗個盤口，我買。算啦，儲嗰個啦，儲嗰個啦，儲嗰個啦，你儲嗰個啦，儲嗰個唔使錢嘅，儲嗰個唔使錢嘅，免費嘅，免費嗰種啦。廿萬你儲到㗎啦，唉，你咁嘅人儲到免費儲㗎，唔使錢㗎佢。唐飛晒廣州人啊你！我都已經講咗俾你知啦，俾10零20萬啦。佢老婆走咗啦，佢老婆唔同佢傾啊。佢咧，佢都唔知死喺咗落去啦。誒，唔好講。我仲喺度，我同你講，你話要我俾10零20萬，我俾咗出嚟，而家我個心裏邊有條刺，你明唔明白？而家係啊，證明咗個仔係我嘅，抬住個仔係我嘅，但係而家我過唔到我個關，就係話佢中途佢同我離婚咯，有搞過。講嚟都唔出俾錢。咁佢做錯咗，做咩仲要我攞錢出嚟啊？誒，算啦，你算啦，你揾個機會叫我嫁俾你。你唔好講啦，你揾個機會等我嫁俾你，等我好好地幫你搭鐵啦。攞去啊，哥哥。我肯定要諗過，我唔可能就咁樣攞20萬出嚟，唔可能一句説話咁傾個電話咁樣，我上嚟。咁你講嚟講去，人哋都走晒，傾到啲人走晒啦，咁你傾啲乜嘢先啊？多謝傻姑，你傾乜嘢先啊？你拉我傾啊你。咁啊冇咩好講啦，既然我個衰哥佢都唔肯當住咁多人面前去認嘅話，我唔使問阿貴，佢肯定就係有做過嘅。咁你咪當佢有啦，你傾走晒啲人啦，我冇趕佢，啲人自己落去嘅，啲人都唔想同佢傾，你要叫我點算啊？我啱先講叫你俾10零20萬佢嘅。我就唔可能攞呢10幾20萬出嚟嘅，萬一輸咗。傾咪算咯，咁你咪由得人哋個前度去醫你外父咯，係咪先？你唔愛呢個外父，人哋愛呢個外父噶嘛，冇講咁多啊。係咁先。你自己諗點啊？